呢件事我唔知道會咩畫面㗎。我自己Okay. 我琴晚去，不如咁樣做嘅時候啦，咁我去寫段稿仔啦，去錄啦。我完全唔敢幻想，原來面對面嘅時候要撳掣播翻出嚟，原來好尷尬嘅事情嚟㗎。Okay. 我而家都想知道陣間阿 Jenny 聽完之後咩反應啊？我可能會喪笑啦。喂，大面，雖然今時今日你同我塊面都細咗，但始終咧都係中意叫翻你做大面嘅啫，親切感啊！曾在我生命深刻骨經過，我腦裏記錄做家波，留住你的美好身影都不錯。時間咧真係快得太恐怖啦！識咗你話時話都5年啦。仲記得你出道第1年嘅時候，夾埋你經理人同埋成班豬朋狗友，同你搞咗個 surprise 嘅生日飯局，記唔記得先？當時你個衰樣笑到有幾開心，個口擘到有幾大，幅相啊，到而家我仲 keep 喺電話裏面噶。時間輪盤一轉，嚟到今年又可以同你面對面咁講句 Happy Birthday 啦，感覺好似冇乜點變，但其實我哋彼此都成長咗唔少。錯過了你，我仍期待；錯過了你，更懂得愛。從頭愛戀大時代，從前留戀風光不再，難得你願意心低待。錯過了你，叫人無奈。呢幾年嚟睇住身邊識你嘅人越嚟越多，而你嘅歌就越嚟越受歡迎。作為朋友嘅，真心替你高興㗎。嚟到今年，見到你要面對工作以外嘅挑戰，為照顧屋企人要東奔西跑，兼且喺照顧家人期間，仲要同樣開工拍攝節目。你嘅專業態度，我相信係可以令到之前所有低估你嘅人都大跌眼鏡嘅。要做宣傳令人識你，唔係困難嘅事，但要以自身嘅行為令觀眾甚至同業認識，以至尊重你，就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啦。但而家你做到咗啦，呢個係一個起點，希望以後嘅你可以贏到更加多嘅掌聲同埋尊重。有第1歲，希望你所有唔開心嘅事情已經係全部經歷完，祝以後發生嘅全部都係開心事啦。祝你塊面同我嘅身形都唔好帶翻轉頭啊！得閒約翻我哋班 friend 食飯咯。Happy birthday！ 哎呀，唔好咁啦，傻豬嚟嘅。咁就5年啦 ，Eric。係啊，你知點樣揀呢首歌啊？我知啊。我第一次識你嘅時候，你就係帶住呢首歌上嚟做宣傳。哎呀死咯，搞喊咗你咁啊！哎呀，唔係，即係其實時間真係好快嘅，真係好快嘅。即係呢幾年裏面睇住 Jenny 大個女啦，睇住無論你喺事業上面，定係還是你自己即係做人方面嗰種成長咧。雖然我唔係啲咩長輩前輩啊，你有冇推到我嗰啲老咗嗰啲老嘢嗰啲位啊？但係都好替你開心，呢個係真嘅，呢個係真嘅，係啊。我唔想講嘢。因為其實講真，有時大家見面時間係少咗，係啦。咁但係係啦，唯有希望就係你會自己 take care 到自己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覺得 Jenny 係個好外表好剛強，但係係啦，有時女仔有邊一個真係內裏都係嗰種逞強逞得咁緊要啊！即係內裏其實都好需要有人關心，有人 take care 到佢。希望嚟緊嘅日子係啦，如果可以講嫁女咁啊，真係大件事，真係係希望係啦。總之自己心理方面各樣嘢都可以好好平衡到，係啊。呢個係我送俾你一個生日嘅祝福咯。係啊，即係咁就5年啦 ，Eric。唔容易噶，唔容易噶。係我18歲嘅時候識你啊，我而家23啦。嚇鬼死我！你要講到我18歲嘅時候唔知做咗啲咩啊，咁我哋好後悔啊！我哋開心事嚟嘅，開心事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希望之後啲路可以順暢啲。係，其實唔係難走噶，過去嘅路唔係難走噶。我知啊，就算
起碼你有唔開心嘅時候，但起碼你得到咗好多好多嘢噶啦，已經係。知啊，係啊。見到你咁嘅得戚樣，即刻唔想講，唔想再講埋嗰啲咁嘅衰嘢，真係。唉，好啦，咁啊，希望總之嚟緊嘅時候，真係呢個環節名咁啦，無事常相見啦。Yeah 我哋多啲見啦。好好啦 ，Thank you Jenny，Happy Birthday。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如愛就愛吧，三心幾以後，誰又留戀逝去落下？都總有事情來讓幸福結識優雅，長篇美事，一天一些變化，純屬情話，還是廢話，能說就說吧。兜彎轉角後，誰又提起昨天吵架？越說做訪問已經想喊㗎啦！我唔知啊！冇紙巾嘅點解？好有。